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大 N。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介紹一把咧電嘅直髮梳。咁講講先，其實咧試完咧，我幾年前咧喺一間大型嘅電器鋪嗰度咧買風筒嘅時候咧，就順手咧就是但買把直髮梳試下啦。咁但係咧發現咧原來咧用完之後咧係翻唔到轉頭嘅，因為咧用完之後咧啲頭髮會變得好有光澤啦。咁嗰啲頭髮蓬鬆啲咧，塊面又細啲啦，咁又直啲又靚啲啦，咁所以咧買完之後咧幾年嚟咧，我日日都用嘅，非常之好。咁以往其實咧我有用過啲直髮夾嘅，咁但係咧直髮夾其實咧好傷頭髮，基本上我買完翻嚟咧嗰支嘢咧我係用咗一次就擺低咗啦。咁但係呢個唔係嘅，呢個又唔傷頭髮，又好有光澤，好靚，咁所以我一路都 keep 住用嘅。咁但係好不幸地咧，上個禮拜咧嗰把梳咧突然間咧就我諗係啲電線已經斷開咗，所以咧就唔着啦。咁我咧就哩哩嗱嗱咧喺樓下咧隨便一間賣美髮用品嘅鋪頭仔啦，咁就買咗一把梳頂住先。咁但係我發現都 OK 喎，都睇先，張單係398蚊。398蚊4嚿水有找嘅，咁我都係諗住頂住檔先，咁但係發現又都幾好喎，咁所以咧就想介紹俾大家嘅。咁呢一個咧就鋪頭老闆咧就講話佢係日本牌子，咁當然生產地就係我哋偉大嘅祖國啦，大陸嗰度做嘅。咁咧介紹俾大家先，我開咗先。咁咧呢把梳咧就細細地，比我之前嗰把咧，我陣間會擺我舊時嗰把梳個樣俾大家睇嘅。咁就大把啲嘅。咁我本身諗住都買翻佢啦，我用咗咁多年都幾好。咁但係咧佢係停產嘅，我唔知點解係因為可能條數計唔掂，所以停產定點啦。咁買唔翻。咁但係咧比較之下咧呢一把梳咧更好，我覺得因為佢輕啲、細啲。容易啲 handle 嘅，咁就亦都咧佢都係三個毛咧叫做，即係冇咁熱、低熱、中熱同埋高熱啦。咁我通常都會揀中間嗰個嘅，因為第一嗰個太淺冇料到啦，係咪？最高嗰個又驚傷頭髮，咁通常我都係淨係會用呢一個中間嗰個毛嘅啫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咧我開咗之後咧，佢咧就會閃燈嘅。咁當盞燈咧閃完，即係長着嘅時候咧，即係代表佢咧已經夠熱嘅啦。咁我趁呢個時候咧，我咧就梳個頭先，梳咧冇打棘咧，咁就會順利啲啊！你見到我啲頭髮咧長到好似女鬼咁樣咧，其實都係時間要剪噶啦。好，咁輕輕梳過下啦。你見到其實咧，就算我化咗妝靚靚咧，未整個頭之前咧都係爭啲嘅，都係爭一截嘅。好講多兩句咧，佢已經得啦，着咗啦。咁我通常會點做咧？我通常咧就會由最尾嗰一執頭髮做先嘅，因為咧我咧就唔想佢條界咧好分明啊。咁所以咧我就會先整咗最尾嗰啲頭髮咧，咁令到佢咧啲頭髮呢度咧最多都係前面嗰執陰咧有少少界咯。咁後面就冇咧，就感覺上咧就唔會有條界咁好有醜樣啦。咁我通常會點做咧？就係後面啦。咁我會拉直佢做嘅。咁如果拉直佢做咧，其實咧個效果咧就可以做到啲蓬鬆啲嘅感覺啦。咁咧塊面咧就會可以細啲啦。咁做完面嗰陣咧，咁我就會做底啦。其實好求其嘅咋，好隨意，都唔使點樣特別。又話即係如果係用髮夾整攣啊，要先解開4至8格啲頭髮啊，慢慢整噶嘛。咁呢個咧就好隨意、好碎、好隨便嘅啫。即係只要咧你覺得邊一度好似好毛躁喎，想整直佢喎，咁你就整咯。咁你就梳佢就係噶啦。咁通常咧，我係會洗完頭啦，吹到半乾，個頭咧濕濕地，再整咧，其實係最好嘅。一來唔傷頭髮啦，二來咧
係效果係好啲嘅，因為佢濕啲咧，你再用電直梳咧，其實係會幫佢順手整乾噶嘛，咁所以呢個髮型咧會再定得好啲嘅。咁咧好快咧，我咧就將我嘅右手邊咧嘅頭髮已經整好晒㗎啦。咁整完咧就整左邊啦。其實你見到咧，我整完右邊之後咧，已經係順滑咗㗎啦，成件事。咁又係啦，又係咧特登扯高少少，跟住咧攞一執拉高佢。咁咧就你睇，哇！即刻塊面 V 翻啦，細翻啦。又係啦，即係千祈咧就唔好咁樣拉，應該咧係你啲頭髮咧扯高，再拉佢。咁你想得精緻啲咧，就細執啲。即係如果話平時返工冇乜嘢嘅，咁咪隨便整。你話約咗班姊妹，約咗啲 friend 食飯咧，你就可以細執整靚啲啦。好，咁啊臨尾整多幾嘢喺後面啊，喺後面睇唔到啊，是但啦，係咪先？好，咁我通常都會臨尾整多幾嘢呢一邊嘅，因為呢一邊咧右邊啲頭髮咧係大執啲嘅。好，咁咧就整完啦，係咪見到咧成件事咧即刻靚咗、順咗、直咗，塊面咧都細啲啊！刪咗佢先，塊面咧細少少嘅，精緻啲嘅。咁咧4嚿水，我覺得都幾抵玩嘅。佢叫做 Moss Hair， 咁就喺我咧喺樓下我啲美髮店好細間嗰啲買嘅啫。咁咧我琴日行過德福賣日本產品咧有2間，好似班奴同埋對面有一間又係買啲日本嘢嘅。咁啊琴日哇好多人，因為佢係半價做緊。咁都有呢一把梳喎，竟然我真係我有啲 surprise，原來呢個牌子都唔係好流嘅啫喎。咁價錢咧亦都係一樣嘅，300幾400蚊內啦，390幾咁樣咯。咁所以都4嚿水。又可以令自己靚靚，咁我覺得都值得推介俾大家咯。咁希望大家鍾意呢條片啦，我咧嚟緊咧都會分享多啲咧美容生活上一啲小貼士俾大家嘅。好啦，希望大家 subscribe 我啦，拜拜。